35度，熱死我啦！呢個係我嘅 OOTD， 睇唔到？着住對拖鞋仲未換，到時會換翻個 Adidas 嘅。我哋係學呢個藍學，好多綠色草、樹葉。報道今日係35度，熱死我啦！超熱跟住同埋今日唔算好多人咯，我俾你睇。今日極少人咯，頭先落車嘅時候超多人，嚇死我！但係嗰啲人應該係計去呢一個水上樂園，係跟住呢度就唔算多人。但係咧，今日好想玩呢個係上次中3嘅時候想過，但係佢今日都係唔開咯。過分，想玩呢個但係唔開。係咯，冇搞錯啊，又唔開。然後我哋而家應該去玩呢一個叫咩啊？玩咗轉嗰個先，極速旋轉啊！哦，係係係，咩旋風嗰個？到我哋啦！你緊唔緊張？有啲都唔緊張，少少咯。Hello， 我哋翻嚟啦！之後我哋玩呢個，我哋準備呢台3位啦。137。其實我有點怕這樣。上到去真係好曬。我哋去睇個企鵝，因為我哋想兩陣啊，太熱啦。佢唔食啊！我啱啱冇拍到，玩咗呢個，好好玩啊！呢個真係好玩啊，會係咁向下跌咯，向側邊跌咯，但係好好玩。Jenny 同學，我哋係要個孕婦或患有心臟病、高血壓、頸部或脊骨有毛病、健康狀況欠穩定。真係有啲奇怪啊！我想噴用呢個蜜粉多啲，用啊！哇，係呢隻啊！哇，好靚啊！出到補妝完成，我哋嚟到呢個水族，Let's go！ 呢度好暗，但係呢度都影得好清楚。跟住我係咁踩到佢，好似唔識喐咁咯。跟住佢就好似 ADHD 咁咯。係啊，我好似 ADHD 有病嗰啲。我係真係唔識跳舞咯，我係真係唔識喐咯，我喐都喐唔到。好得意啊，超得意啊！可以咁樣攬住。
我哋已經玩完呢個湖，哇！玩完呢個海洋公園，準備去吃冰，食冰。